咁我出返嚟咧就沿住河上鄉嗰邊去，即係左手邊單車徑入去河上鄉行下。嗱，沿住靚靚嘅單車徑，有機會踩單車過嚟，一直去啦。嗰邊就河上鄉，對面大陸嚟㗎啦，深圳嚟㗎啦。行咗400-500米啊，前面有個牌坊啊，應該係河上鄉嗰個牌坊嚟嘅。轉入去應該係村公所，係啦，河上鄉村公所個牌坊過到嚟呢度，雙魚河呢度有好多牛啊，喺度食草啊。師傅玩航拍喎。咁我沿返呢個單車徑咁樣，再直去河上鄉公廁，呢度都有水浸嘅，咁我直去啦。喺呢度旁邊啲人都好寫嘢，喺樹下邊好舒服，沿住走先，出到嚟右手邊地盤。呢度急轉彎過對面橋，但係我應該係直落嘅，行出少少再決定。如果過去嗰邊咧，就應該雙魚河嗰個涼亭啊，下邊啲人唔知做咩咧，係咪釣魚咧？有啲遮喺度。我再沿住度直去啦，見啲單車友踩入去，火車啊！羅湖口岸過返去上水方向，哇！啲腰大條，跳上嚟啊！雙魚河，行到出嚟第二條橋啊！出到嚟條橋位，咁啊欣賞下風景啦。話有架小巴過緊嚟，有啲牛啊，過去望下先。有啲羊啊，喺橋行咗過嚟啊。都唔知咩地方嚟啊！我見下邊好多羊啊，邊有草食㗎？044三隻羊，呢度有隻牛喎。望住我，有個鼻環嘅喎。咁我條橋出返嚟又沿返呢條馬路，轉返過去。呢度大嗰座就羅湖懲教所啊，兜入去羅太豆腐花。呢度10個有9個都係踩單車入嚟嘅，行入嚟唔多啊。我冇嚟踩單車啊，因為我有路就行啊嘛。一路行一路睇，一路影相一路講，咁啊行到入呢個快景路啊，沿住去，呢度叫暗邊居民嘅信箱，好歡迎啊 ，welcome 啊，羅太豆腐花，中途站啊，個個都嚟呢度嘅。睇下有咩買，睇下有咩食。哇，好旺啊！哇，手工製作。
有啲腐乳賣正啊！不過費事抽住咖喱醬，買豆腐花先，整翻個羅太豆腐花，梗係黃糖啦。再加薑水啊，唔使講嘅喎。誒，差唔多俾你，好 OK 好。好，呢張台算。好，唔該，我想大石磨係咪呢度啊？哦，唔該你啊。我想大石磨，原來呢條路有啲單車手上去。斜路一路上山，都係哇！小心呢啲有個窿位，我諗應該上到頂，好似上到19幾啊，都唔係好難嘅。對面羅湖口岸，好部機冇電，叉電先。掟彎轉上去，幾鬼大條草路喺度曬太陽。哇！又係我啲大車佬，唔簡單。哦，上到嚟平路，唞一唞先。哇！個景好靚，一陣間落嚟先再影。上埋條樓梯先，上埋個標高柱。哇，咁樣嘅，哇，拆晒啊！以前咩嚟嘅？上埋喺上面。哇，有床嘅，以前啲人喺度駐守啊，拆晒咯，碌架床，再上去，無線電收發站啊，應該呢度又棄置咗，哇，好涼爽，好舒服。無線電波管制區。遠望深圳，過返嚟依邊，嗱依邊睇到上水啊，粉嶺。華山嗰邊粉嶺嘅皇后山，嗰啲應該中間禁區嚟嘅，冇人駐守㗎啦，呢啲廢置晒㗎啦。
似同紅花嶺嗰啲差唔多。以前可能對住中國，防止啲偷渡客走入嚟啊，所以有人駐守嘅。呢度落去會唔會標高柱咧？唔係喎，呢度又有個好似有間屋咁樣，有個碉堡咁樣。唔落去啦，費事有啲蛇蟲鼠蟻啊！哇，嗰度好似好正喎！睇下先呢度福田嗰邊喎，呢度羅湖喎，羅湖口岸喎，火車站總站，一隔之河就深圳。嗰啲應該全部要禁區紙嘅啦。如果頭先我咁樣一路行咧，就應該可以去到嗰度禁區嗰度，最後一條橋嗰度。但係唔去啦，行過去好遠啊，仲要走翻轉頭入去呢個屋啊，冇電㗎啦，廢晒㗎啦，廢置晒㗎啦。塔頂啊，直升機場咯。頭先企呢度就頭先有幾個人喺度費事影啦，依家冇乜人。我又係揾唔到個標高柱。睇翻個路線圖，似係依度啦，一係兜過去，因為條路依度都踩到爛晒。依度轉入去，應該好近嘅啫。冇離線地圖啊！你真係揾都揾唔到啊！似啊，應該出到嚟啦！唉，最高處打完卡走啦！呢度原來又係禁飛區啊，冇得飛啊，落翻去啊，沿路落翻去，好彩食咗碗豆腐花，啱啱好消耗咗啲體力，上落都唔簡單啊！呢條斜路，上又辛苦，落又辛苦。好，捱埋去，擰翻住俾大家睇下。上又辛苦，落又辛苦。個山嗰度一路落嚟，過咗河。頭先影羊嗰度，跟住依家行另一邊，落到嚟呢度。咁啊，沿住條路仔落去啦，大水管。又落嚟影下相啦，東江水啊，一路落嚟香港嘅，就係呢啲管咁樣崩落嚟嘅。大條啊，崩足60年啊！
哇！呢啲甩晒皮嘅。哇！幾犀利啊！哇！好多啲豬慘叫聲啊，應該上水屠房啊！哦，陰公啊，陰公豬啊！咁啊，沿住石上河一路出啊！嗱，我呢度後面一路行過嚟，都幾遠下嘅。之前我喺另一邊行翻出去上水，出到嚟呢一節就有一個打卡位啊！咁啊，啲熊貓嘅 pat pat，我要行翻去前面，捐翻底下過去。東江水公港60週年。睇翻正面影先，換盲盒啊！捐翻過去先。熊貓啊！但係點影到啊？邊度影到啊？根本都冇位企喺度影到成隻熊貓嘅，奇怪啊！個設計條路太窄，唔影啦，出返去啦！前方左側道路封閉，請走右側通道通往彩園路，右側通道彩順街。嗱，呢度最大頭㗎啦個熊貓。咁啊，出返去啦！咁影完大水管熊貓60週年呢個東江水，咁我沿住呢度出返去彩園路。咁條片嚟到呢度咧，咁啊鍾意就麻煩 like 下啦、share 下啦、點讚啦。好，咁啊再見，拜拜。轉個隧道出嚟咧，就去到寶石湖村啦，前面就火車站啦。